3A 去緊山尾街，咁我哋而家係經過緊翠楊橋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大約3分鐘之後就會到達火炭山尾街。其實山尾街咧就係一個近啲火炭山嘅一個巴士總站啦，咁嗰度都多車可以轉翻出市區嘅。咁到時大家再密切留意，哇架車好等好啦，拜拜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經過呢個火炭村就去緊山尾街，咁我哋準備會落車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準備落車啦，已經到。好啦，我哋準備落車啦。咁咧，由於咧山尾街咧呢度咧，淨係得幾架咧繁忙時間，例如80M 啊、263B 啊，呢啲車咧係根本上唔到嘅，所以我哋咧而家咧就會揾辦法行去駿陽村嘅。我哋咧而家係用飛快嘅步速行去駿陽村，因為搭半咧就有車啦。加油！我哋好氣喘，繼續行。好，我哋咧而家咧就經過瑞和路去緊駿陽村啦，大概2分鐘。好，加油！有車。我哋而家就去到火炭駿陽村總站。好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喺駿陽村等緊車，係啦。我哋咧而家咧就睇下邊架巴士到先。咁咧我哋咧5分鐘後咧就會係有285咧往瀝源啦。咁我哋而家 check 機。咁咧我哋一陣就繼續睇啊。好。